大家好，又一日而家嚟食早餐。嚟咗一間頭先咧我酒店附近有一間咧，本來想去食，但係佢個早餐咧居然冇腸仔喎。而家啲早餐可以冇腸仔，咁我走咗附近啦，嚟咗另外一間叫做華嫂冰室。咁咧佢係有腸仔嘅，咁我就叫咗個腸仔嘅公仔麵，出前一丁。其實我係唔中意食出前一丁，我中意食原裝嗰隻，但係佢冇得揀咯，一定要揀出前一丁。而家呢度啲嘢真係好奇怪。咁呢家咧仲要攞嗰啲 QR code 嚟點，有啲複雜。等我即刻試下點先。就係呢間啊，佢啲餐咧都係同以前有啲唔同咯，我覺得。我叫呢個，我係叫咗呢個啦，佢係冇配包啊嗰啲。但係有冇配包咯，係咯，冇配包。咁我媽叫咗呢個就有配包嘅，奇怪啊有啲。蛋仔包。呢個係話梅金桔，呢個係通心粉，同埋個方包唔愛牛油，呢個炒蛋。我就要咗個凍奶茶，就係為咗呢個腸仔咧，就嚟咗呢間啦。但係都好似同以前有啲唔同咯，感覺上冇嗰個味。香港嘅第一杯奶茶。OK 嘅，個位好食，肥啲都唔得。等我試下先。我覺得唔係我心目中嘅呢間。嚟有啲嚟錯嘅感覺。就係出前一丁嗰啲味，唔係我心目中要嘅嗰隻。第一餐就錯咗啦，即係第一餐公仔麵餐錯咗。粥係 OK，前兩日食嗰啲粥係 OK，呢個公仔麵唔係我想要嘅味。算啦，應該係大家樂。頭先想去大家樂穩陣啲，但係大家樂好多人，好細一間嘢，我唔想去。呢個就係出前一丁原即係一包嘅出前一丁，配咗隻煎蛋，同埋配咗條香腸。腸仔先，腸仔。腸仔仲係我想食嘅嗰隻味，就係為咗呢個腸仔嚟呢度。因為另外一間冇腸仔。不過呢啲咁嘅新潮鋪咧，我嚟之前我已經覺得有啲問題。不過今次返嚟香港，我發覺多咗好多呢啲賣點心嘅檔口咯。我影下個果。買咗兩隻粉果上嚟，一隻齋嘅粉果，一隻潮州粉果。等我試下先。已經食到個人好飽好飽啊！我而家食過隻個齋嘅先，但喺街邊度見到又唔想。好食㗎，好似我哋嗰度啲飲茶嗰啲齋粉果咁。等我食埋隻潮州。都好食㗎喎。其實我哋嗰間飲茶咧，我話秒回香港嗰間飲茶嗰間咧，同呢個差唔多啊個味道。咁咧就4隻粉果咧就27蚊。大家好，我依家咧就同個小學同學聚會。我哋依家嚟食呢個台式嘅一間食台灣嘢嘅一間麵店，類似麵店啦，我覺得。我就叫咗個麻油雞手撕雞，佢又叫咗個牛肉麵。等我試下啲麵先。我個麵幾好喎，夠好有呢個好韌啊，即係可以嚼精。嗰個汁都幾香。嗰個叫咩麻油雞係咪？係。麻油都好香下，我覺得。咁呢啲咁嘅溏心蛋，頭先仲問我要唔要加溏心蛋，原來就入面有溏心蛋。佢手撕雞。
手撕雞 OK 啦，都係手撕雞嗰啲嘢。我自己識手撕，不過麵嗰個汁係好香嘅。咁咧其實送我啲酸菜嘅，就我試下啲鹹酸菜。台灣人最中意食鹹酸菜。係正宗嘅台灣，似台灣嗰啲鹹酸菜，甜甜地、酸酸地、香香地 ，OK。呢個係台式滷味，唔知有啲咩咧入邊，好似有豆腐係咩？今年都有，佢兩次添。嚇！豆腐花生娃娃菜好似，呢個唔知咩嚟？呢個咩嚟？唔係豬肉嚟嘅，有啲似嗰啲咁嘅鮑魚菇啊！鮑魚菇，我都估到係鮑魚。我試下個滷味先。我真係有呢個花椒嘅。台灣人幾時開始食花椒啊？好花椒啊！但係我冇食。麻麻地。食完午餐之後呢，跟住我哋去飲咗呢個奶茶，先至結束我哋今次嘅午餐聚舊。因為我仲有下一輪晚餐，約咗另外一個朋友一齊過冬至。我依家咧就同我個 friend 出嚟食晚飯，今日係冬至。咁咧就好誇張嘅呢度，大家睇我後邊咧，我哋要排隊上 lift 啊喺度。特登叫呢隻餸咧，就係因為我哋嗰邊冇鮮百合，都係啲乾嘅百合。呢個鮮百合喎，好似食 onion 咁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好似合桃，呢個係餸嘅，菜單上邊冇嘅。甜甜地，香香地，好好食啊！大家好。今日嚟另一間餐廳食早餐，咁就又係掃呢個 QR code，呢度度度都掃 QR code，我試下先。間點餐咧比較簡單啲咯，同埋比較容易明啲。咁佢亦都有得比起琴日嗰間好好多咧，就係佢可以揀普通嘅公仔麵，或者係揀出前一丁啦。咁我係其實中意食普通嘅公仔麵嘅，因為出前一丁我都可以點講？其實我唔係好真係話一定要換出前一丁嗰啲人嚟嘅。我其實係中意食普通嗰隻大光麵嗰隻嗰隻普通嘅嗰隻公仔麵嘅。如果我出嚟食嗰啲 ABC 早餐嘅話，咁所以呢度就比較啱我咯。咁琴日嗰度最失望就係話佢得出前一丁揀啦，就最衰連個湯底咧，佢係攞出前一丁嗰包粉就咁加2條腸同埋一個煎蛋。老實講，我自己喺屋企都可以煮啦，因為出邊嗰啲咧，就算係普通嗰啲公仔麵咧，佢個湯底即係唔係話咩靚湯底，但係你就係中意嗰個味啊嘛。咁所以其實我係中意食茶餐廳嗰個湯底，唔係食出前一丁嗰包粉包嗰個湯底咯。咁希望一陣間 OK 啊，試下先，期待。我揀呢個位咧，今日都揀得幾好，因為好隱蔽。咁呢間咧比較大啲咯，我覺得，同埋冇咁多人咯。我阿媽去咗食粥啊，佢話想食鯇魚粥，我唔同你一齊去食啦，我要留翻啲 quota 食我自己想食嘅嘢。咁我陣間食完之後，或者去對面咧睇下嗰個有冇魚肉燒賣之類。但係我琴日見到唔係咁中意咧，佢係擺咗落啲嗰個膠盒度蒸住先咯。咁我或者買個煎釀三寶睇下點。好詭異嘅。咁我見到俾我遲嚟嗰啲人咧，都開始上飲品啊嗰啲咧，咁我睇下，點解我仲未到嘅？咁咧跟住我就翻去我個即係 QR code 點餐嗰度啦。咁我其實頭先明明係點咗即係落確定嗰個 button 啦，點知咧原來係要退出訂單嘅。咁咧我入翻去咧，我見到我個單喺度嘅。咁但係咧我就唔知我自己係咪 confirm 啦，即因為我繼續撳嗰個確定咧，佢係冇反應。咁跟住咧我就撳退出訂單啦。咁退出訂單之後咧，佢就顯示即係上邊就顯示落單下單成功。咁
咁即係要退出訂單先得噶咯。咁我喺度諗，我對面嗰個人咧啱啱到已經有嘢飲，我諗香港冇理由啲早餐會要我坐咁耐噶嘛。咁所以我都有啲懷疑，頭先點單係冇成功，點知真係未成功咯。好彩我而家篤咗，一陣間睇下佢有冇嚟先。好啦，落單成功之後，唔使1分鐘杯嘢就入嚟咗啦。我頭先坐咗差唔多5分鐘咧，都冇嚟，所以頭先係落單唔成功咯。依家就成功咗啦。住再等多咗1分鐘都唔使咧，呢個蛋同埋個多士就嚟咗啦。咁係快咯，呢個先至係香港嘅速度啦。咁我今日咧點咗個熟蛋啊，我喺度研究緊佢嗰啲蛋咧咩煎蛋、太陽蛋，我明煎蛋同埋太陽蛋啦，同埋炒蛋，但我又唔係好明個熟蛋。原來熟蛋就係全熟嘅，咁呢個係我阿媽想食嘅。我琴日食煎蛋咧，係雖然兩面都煎咗，但係入邊係溏心嘅。比琴日好好多，呢杯似我當年飲嘅口味好多。琴日嗰杯真係唔掂，呢杯連啲冰都係我想要嘅嗰種款。沙爹牛就有少少改良版啦，因為以前我哋食咧係冇呢啲菜，跟住加咗啲菜。個蒜蓉包係好食，好新，有蒜蓉味。OK 嘅，我唔知應唔應該去澳紐，未必有時間去澳紐，我覺得。我試下啲麵先。係 OK 嘅，係我中意嘅，即係似嘅。食個牛肉。呢啲就唔係出前一丁，係普通嗰啲公仔麵，就係我想食嘅。呢碗先至係我想食。好食。我原本琴日諗住係嚟呢度嘅，因為佢冇腸仔嘅，所以我先至冇嚟。呢條街我之前喺度住過幾年，我哋屋企第一間屋就買喺呢條街，都幾有紀念價值，我覺得。即係我嘅中學階段，大部分嘅中學階段就喺呢條街度過。而家變咗好多，呢啲都係新樓嚟嘅，呢啲都係新樓。我之前嗰啲都係舊樓。我哋好似呢間樓。係咪咧？等我睇下先。係啊，我之前係住喺呢度噶，而家靚咗好多啊！門口都靚咗好多啊！以前條樓梯上去就係看更嘅，咁有鋪頭啦，但係呢啲全部新樓係冇嘅。對面呢啲應該有嘅，睇上嚟都係舊樓，但係我已經唔係好記得，因為太耐啦。頭先食完咧，我又去買咗呢個魚蛋同埋呢個魚肉燒賣咯，雙拼13蚊10粒。等我試下先，魚肉燒賣，心心念念嘅魚肉燒賣，OK 嘅，係煮嘅，一樣咁粉，即係呢啲嘢啦，人哋即係我覺得呢啲真係食個情懷嘅啫，但係只要有翻以前少少味咧，我都已經好滿意啦。魚蛋其實我唔係好好嘅，不過即係一定要食魚蛋啦，係咪？麻麻地，唔係好入味。魚蛋非常之麻麻地，唔係好入味。因為我食過更加好嘅魚蛋，但係呢個 OK 嘅。
我哋依家嚟呢度食 lunch 嘅一間好 local 嘅茶餐廳，叫咗個枝竹豆腐魚腩煲，再叫咗個油雞髀飯，因為我媽想食油雞髀，咁就好 local 啊呢間。餸例湯，都幾得意。佢咧係蓮藕嚟嘅，佢呢個蓮藕唔知係新鮮定係急凍，應該新鮮啩，因為我冇食過。我哋嗰邊冇得買新鮮嘅蓮藕，所以我想食個蓮藕。呢啲嘢我平時係唔食嘅，就因為我哋呢度冇，嗰度冇，所以叫咗個油雞髀飯。食下啲飯先。好香啊！葱蓉好香，我中意。好滑啊！下次可以叫半隻都得喎，因為啲雞真係好滑，好滑。我哋叫咗油雞髀飯，好食。呢個就係魚腩煲，好耐冇食話魚腩。好似啲斑腩咁啊！紅檸茶個咪冇電，所以呢段説話就錄唔到啦。大致上，我同我媽咪對呢一餐都好滿意嘅。我而家去花園街，等我同我個 friend 一陣間食飯之前有少少時間，我就去花園街快快脆脆兜個圈。食下個花生先，邊個花生？我溝亂咗，唔知邊個花生，食咗一個先，好似兩個都係紅豆。熱辣辣個，好食好食。跟住啦，我仲買咗個馬仔，好食哦。夜晚黑咧就同朋友同埋媽咪一齊去食素嘅自助餐，因為我媽咪非常之有興趣。咁呢間餐廳咧就喺洗衣街嘅，都有好多嘢食咯。雖然全部都係素嘅，但係種類都非常之多，同埋好豐富。一陣間下晝2點就要搭飛機去上海啦，所以咧我就決定去酒店對面嘅雲吞麵鋪食碗雲吞麵，然後就會早少少去機場食 lunch。好開心，呢間雲吞麵鋪嘅雲吞麵仲係好似以前嘅味道一模一樣，我真係對呢碗雲吞麵好滿意。你哋都見到我食得非常之開心啦。鹼水好重，啲麵嘅鹼水好重，仲冇我今朝早食嗰間雲吞麵咁好食。嗰間雲吞麵35蚊，呢度98蚊呢個撈麵。其實我都係想試下正豆係咩啫。如果唔係，我對莆田嗰間都幾有興趣。
青島呢個鹼水麵太鹼水，係好鹼水，極鹼水。香港飛上海好快咯，上咗飛機之後冇幾耐就食餐啦。咁呢個餐就比較簡單啲啦，我叫咗呢個番茄魚，味道 OK 啦。到咗上海啦，而家差唔多下晝3點半，我親戚嚟接我。依家咧嚟一個商場度食啲簡單嘅晚飯，因為今日淨係想食啲簡單啲。呢個商場喺我親戚屋企附近。呢個商場有 Lululemon， 哦，仲有 Uniqlo， 有 Uniqlo， 咁我可以嚟一陣食完下次嚟呢度，唔錯唔錯。呢個蘇小樓咧，我咪都去咗紐西蘭都有一間同名同姓嘅，咁我帶我媽咪去食過啦。但唔知佢係用咗同一個名啊，定係分別？我覺得係用咗同一個名啊。呢個商場都幾大喎，而家啲 local 商場都好大，食嘅都好多。哦 Popeyes， 呢個係咪嗰個 Popeyes？ 我係咪要嚟食 Popeyes 啊？買單車啊！哇，好激啊！成間嘢都買單車，好靚啊！仲有租車嘅喎，有租車添喎。而家嚟食東泰場，跟住有霸王茶姬啊！係咪遲啲應該去飲個霸王茶姬呢？好啦，我哋依家咧食生煎，叫咗個生煎包。好啦，等我試下先。有啲緊張，有啲緊張。會有嗎？會有嗎？會有嗎？有汁，有少少汁。佢個皮好薄咯，大家睇下，但係汁唔算多咯，我覺得。汁唔算多，但係個皮就勁薄嘅，你咬落去咧，呢個皮真係好薄。咁入邊啲汁咧就少少啦，唔係話勁多就濕。糖。食咗個肉唔記得影。個肉好鮮甜。汁唔算太多，汁不多。但係咧個皮咧就好薄，呢個皮好薄。還有你是吧？一直到上海吧。佢呢個尾咧，好脆啊！佢咧成個做得好薄咯，雖然個尾係有啲厚咧，但係都算係覺得好薄嘅。同埋好脆，好脆。小籠包、大雲吞，我媽咪嘅至愛，比較那個。荷包蛋未做。好啦，呢個咁靚嘅上海麵，等我食個上海麵。我應該要食個小籠包先。呢個小籠包仲未好，等我食個小籠包。小籠包。好食，有水㗎，好食。呢啲先係正宗嘅上海小籠包。等我食完呢碗麵啦。素雞。上海嘅湯好飲。上海嘅麵咧係唔同嘅，係呢隻幼身嘅，係咪自己整就唔知。不過它的尺寸就要這樣做，那個生煎王就是做不出來，係要呢啲咁樣嘅。太開心啦！我第一次用微信支付喺上海成功點餐，點咗個霸王茶姬，飲一杯茶。太開心啦！我覺得我自己又升咗一級啦，又學到一啲嘢啦。